战争是最悲痛的人为灾难，生灵涂炭，夺走了无数生命，大部分是无辜的平民，令他们失去挚爱的家人朋友，令全人类心灵受创，无法挽回。仇恨恶性循环，越演越深，令到社会分裂。战争令人失去了基本的生存资源，饥荒、疾病、难民潮随之而来，带来极大的苦难，应该要避免。现在反常的天气令到经常面对火灾、旱灾、水灾、风暴甚至海啸等等的天然灾害，令千千万人受苦，其实可能是我们人类自己一手造成，令到地球生病，继续下去就无药可救。我们要自己珍惜家园，为环保出一分力。疫情都可能是我们地球人令到环境被破坏，或者是人类的饮食行为加速了疫菌肆虐反常，令到全人类受苦折磨。这个是一个强烈的信号， strong reminder， 我们要尽力避免历史重演。Hello， 大家好。大家好。Hello，Hello， 多谢你啊 ，Albert。我多谢你啊，我多谢我的师妹小欣子。系，多谢大家今日我哋嘅嘉宾就系 Albert 欧瑞强。第一次做噃。系咪啊？系啊，我第一次嚟呢个 live 啫。系啊，虽然识咗咁多年啦，你细细个我已经识你啦，系咪啊？系啦，多谢你啊，多谢你。咁啊，今日好开心啦，因为点解今日会有呢一个 live 咧？其实我想做好耐噶啦。系咩？系因为咧，成日睇到好多报章啊，就见到好多打仗啊，或者一啲天灾啊，系啊，即系或者啲细菌啊，即系令到个人咧好似好唔平安，同埋觉得好冇爱呢一样嘢啦。咁我希望咧，藉住今次咧，大家用爱去爱多啲身边嘅人，珍惜多啲身边所有嘅嘢，珍惜下时间同埋生命。咁啊，希望大家准备咗一个蜡烛未啊？系。同埋一个电筒啦，系啦，如果冇叫大家预备嘅，都可以用个手机啦，系啦，开着个灯咁样咧，系啦，咁啊，不如我哋一齐咧就为呢个世界去祈祷。大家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大家有唔同嘅宗教，可以用自己唔同嘅方法去作呢一个祷告。咁我哋沉默，我哋都藉住好嘅歌曲送俾大家，送俾大家，希望大家今晚开心，系可以互相祝福、互相安慰啊！希望世界和平，天灾人祸绝迹。Yeah， 我哋一齐诚心祝福，祷告。大家已经用真诚真心去祈祷啦，咁希望我哋少少嘅能量可以感受到啦。大家集合你心中嗰一颗少少嘅能量，其实咧全部加埋一齐咧，大家呢一颗少少能量就变咗一颗好巨型嘅火把，嗰啲热量咧会可以感受到全世界都有个温暖嘅感觉。系，希望世界和平啊！我哋一路唱，就一路呢一把火咧，就要越嚟越大噶啦吓。好，唔好激起你把火啊！我唔会啊。好啦，好多谢今日入嚟嘅朋友，喂，大家帮我 share 下出去啦，唔该。啊，系，我都可以睇到好多人同你 say hello 啊。系 hello， 同埋希望咧，大家咧可以互相问候下啦，系咪啊？系啊。
大家同大家喺呢個 Facebook 非常多人啊，好多打個招呼。咦，我哋今日仲有 YouTube 嘅朋友喎、啊。啊有啊 ，YouTube 同 Facebook 都有係咪 ？Facebook 嘅朋友 ，Hello，YouTube 嘅朋友，大家好。咁啊，希望我哋今日咧帶俾大家一啲好聽嘅歌啦。咁啊，點解今日 Albert 會上嚟咧？因為 Albert 咧就係我師兄啦，可以話係。我哋出自同一间唱片公司。我好记得咧，初初见到你咧，就即系印象中，甚至乎好似着住校服添。系，应该唔系。都唔系，不过系即系个感觉系一个小妹妹啦，喺个 studio 度走来走去啦。因为当时我就即系翻去公司个 studio 咧，就即系监制嗰张叫做城市民歌创作比赛嘅得奖嗰个唱片啊。咁後來你都有份唱㗎，我記得有幾個小花啦，你哋嘅小花都有份參與唱一啲，好似有啲印象。有咧，有咧，係啦，我會喺電台做嘅時候，我會再特別介紹阿小欣嗰個部分。好多謝。嗰隻碟咧又有張學友啊，有黎明啊，有關淑怡啊，李克勤啊咁樣，全部唱啲民歌㗎嘛，中文民歌。咁嗰陣你真係啊，呢啲叫做小師妹。真係幾得意喎！唱歌又叻嚇，仲好靚添。哇！咁啊，唔好咁講，順眼算啦。好啦，咁不如我哋咧而家唱一隻，唱兩首歌，即係切合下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啦，頭先講即係話希望大家即係手中嗰個雖然係一點嘅燭光，但係咧加埋咧就係眾志成城啦，非常之有力量。呢只歌咧就係當年咧。陳秋霞作曲，你的師姐啦，哦係 啊，寶記㗎。你今日講嘅就係寶麗金，即係寶記嘅師弟師姐，唔係師妹啦。你我係師兄啦，咁我亦都有師兄噶嘛。咁啊，同我同輩嘅咧有陳秋霞，佢又識彈琴啦、唱歌同埋作曲，好叻 啊！作咗曲，鄭國江老師寫詞嘅呢一首，係經常都會聽到噶啦，叫做一點燭光，大家一齊。让我也发光芒，寒流里愿同往，关心爱心似是阳光。我的心一般奔放，愿挺起我胸膛，如能以自能道出心里光，凄冷中望星与月也寒，我但要烛光照亮，谁愿意步向康庄，谁亦要走走看看，盼共我伴去，以心中暖流和风对抗。大家在 Facebook 旁边的朋友、YouTube 的朋友可以一起唱、哦。轻轻吵醒沉睡的心灵，慢慢张开你的眼睛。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春风不解风情，吹动少年的心，让灼热脸上的泪痕随记忆风干了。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候鸟出现它的影迹，带来远处的饥荒，无情的战火依然传来的消息。雨伞白雪飘零，燃烧少年的心，谁将情融化成音符，倾诉遥远的祝福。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
让我拥抱你真心的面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谁能不顾自己的家园，抛开记忆中的童年，转转了我们的笑容，青春不解红尘，胭脂沾染了灰，让旧忆不见的泪水滋润了你的面容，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One more time。唱出你的热情，伸出你双手，让我拥抱着你的梦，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祝愿世界和平会更好，更好，谢谢，好啊、多谢。一只一点烛光，一只系呢一只叫做明天会更好，更好，更好，希望大家样样都好，系啦。希望大家样样都好。咁啊，今晚咧，头先都讲过咧，就系话希望啊，小欣咧又会用好多佢嘅歌啦，或者佢会唱其他好多人嘅歌，因为咧佢系点解你条师妹系我心目中咧嘅歌痴嚟嘅。是嗎？什麼意思呢？就是說他是很喜歡唱歌的，很難唱啊。那你也知道你有一段日子你基本上是即是要湊女啊這樣啦，那就是很少了在外面唱歌的。但我自己收埋唱。是的，自己猛唱的，哇，真是自己在家唱得還多過我們。啊、所以呢即是現在可以做一下 live， 真的挺不錯，可以。真的可以做一下自己喜歡的東西。重要喜歡的東西，還有最重要就是藉著這些歌曲可以感染別人嘛，將這些訊息，譬如今晚的大愛的訊息呢，即係好似即係講話，好似口頭禪啊！我好似選香港小姐咧，我願世界和平啊咩？其實真係真心，因為每一日我扭開電視機咧，都會睇到。啲小朋友咯，好惨系啦，小朋友咧苦如啊，或者咧妈妈嗰啲，大家都影住佢哋嘅表情咧，佢哋个个都系真系失咗佢嘅家人，失咗佢至爱嘅亲朋戚友，所以咧佢哋真系嗰种即系令到我好难受咯。咁所以真系唔系口头禅嚟嘅，真系希望世界和平，希望大家咧即系爱多啲身边啲人，系啊，同埋俾多啲爱出嚟啊，唔好吝啬自己嘅爱啊，因为其实每一日你都可以做好多嘢，觉得好有爱。例如朝头早见到啲唔识嘅人，我成日都会咁啊，喂早晨咁样。系啊，已经好噶啦。系啊，即系佢又会应翻嚟，会咁样。以前咧，我哋成日都有嘅，点解而家好似少咗咁样咧？少咗啦，不过唔紧要咧。我哋如果可以做嘅，主动去做啦，好似你咁啦。即系我又唔系无端端赞你嘅，成日都，因为我识小欣都好多年啦。送暖啦，系啊，我哋做多啲善事啊，做好多善事，呢一个系系啊，因为自己都好感恩啦，即系有好好嘅即系生活啦，即系大家都系咪，即系唔使话好辛苦咁啊，即系见到一啲好即系比较困难啲嘅 share 下咯，我哋希望 share 下啲爱俾佢哋啦，系会噶会噶，少少可能你即系同佢讲一声，即系安慰下，都已经系。一件好事嚟噶，唔係一定要俾真金白銀幾多千兩佢嘅，未必一定
譬如好似有時點解我會唱咗咁多年歌呢，我覺得藉住因為有多即係作得好好嘅歌啦，或者我哋啲以前啲朋友唱得咁好嘅歌咧，流行咗之後咧就深入民心啊。咁咧每逢咧你聽到自己中意嗰只歌，或者係聽到每一句自己有感覺嘅句子咧，你就會感動嚇。呢、個感動即係其實就已經有一啲愛一啲感覺咧入咗你嗰度。咁其實如果我哋能夠可以有福分，好似今晚咁可以繼續為大家唱歌咧，係一種福分嚟嘅。我都好開心噶。上次咧，我咧去坐車啦，跟住咧我就 book 咗一架車，因為我要過關啦。係。咁咧，嗰個司機話：黎小姐，我今次係特登同我老細講，我一定要車你啊！我知道你 book 車咁樣。我係咩？點解咧？佢話真係好多謝你啊！你喺疫情嗰陣時咧，唱好多歌咧，令到我哋咧好開心啊！咁樣係真嘅。其實我自己都好感動啊！嗰一刻係雖然我哋而家咁樣唱出去咧，唔知道邊個接收到。不過咧，譬如喺度鏡頭面前，我相信就算即係對我嚟講咧，我成日心態就我做電台啊咩，一個人都好啦，就已經係好有成功感，同埋即係唔好以為我哋即係唱咗咁多年歌，做咗咁多年電台，哇！啲 fans 咧，你聽到慣嘅，唔係嘅，真係一句嘅喺度你經過啦。而家你嘅 Facebook 啊，咁樣講聲同我哋講聲 hello 啊，支持啊，我哋啊加下油啊，咁我已經我哋係真係其實係心存感激嘅。好，不如我哋睇下我哋嗰啲 fans 嘅留言先啊，好嘛？睇下佢哋可以話點啊，小欣唱咩歌啦？得唔得啊？大家啲聲今日。有冇问题咧？好多咧，同我哋两个打招呼 ，hello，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有冇问题啊？我好珍惜咧，今日咧，我真系识咗你咁耐咧，第一次。虽然咧，你系嚟过我电台嘅节目好多次一齐合唱噶啦，但系咧，即系 Facebook 或者系 YouTube 嘅 live 咧。你今日嚟，我特登整个小野羊子俾你叹下噶。咩嚟啊？小野羊子真系有二四五个人啊！二四哇！不过仲有一样嘢咧，呢一个地方咧，唔好以为系农庄嚟嘅，好得意啊！系咪即系我而家而家我仲融入咗大自然唱歌嘅，所以依家会唱翻啲大自然歌俾大家听。我哋好多谢阿苏涛啦，即系俾呢个咁靓嘅场地我哋。咦，架机可唔可以望出去睇下呢度系边度嚟？即系 pan 出去嘅一个360度大回转，哇，好靓影出嚟，哇！喺你个 Facebook 出现好靓。好靓啲颜色，嗰个田园咗个感觉，系啊，但系我净融入咗去啦，哇，真系！大家可以咧有时间咧亲临下呢度，呢度系边个？呢度系边度？呢度咪呢度阵间先讲俾佢听边度先。呢度唔系我哋屋企吓，唔系。系啊，呢度喂，充满田园气息，充满田园气息嘅地方，系啦，好正啊呢度。不如唱只田园歌先啦。好啊。如果系咁嘅话，你唱咩啊？我你知啦，我由一开始唱歌就唱啲田园民歌啦，不过啫，后来咧我就唱咗中文嘅田园民歌喎。哦，啊咁啊，系咩咧？我唱只渔舟唱晚。啊，渔舟唱晚好喎，好喎，即系而家咧，香港嘅海湾咧开始学习呢样嘢，好似以前我哋细个嘅时候咧，唔知大家有冇去过避风塘，铜锣湾避风塘喎，即系而家都仲有啲色彩就系香港仔都仲有，但系以前避风塘咧，你一路撑住个艇咧，真系有音乐听噶，有人唱歌啊嘛，系噶，佢撑个艇埋嚟，然后问你想听咩歌啊，我真系未试过，咁然后咧佢哋就唔系好似阿乔呢队 band 咁即系咁犀利嘅，即系一个扬琴，扬琴知唔知系咩啊？攞两支嘢，揸住两支嘢喺度哼。咁啊，而家咧可以做到呢種感覺，就叫漁舟唱晚，係好唔好啊？好啊！哇，你睇嗱，有啦有啦有啦，有呢個揚琴聲啦，哇！犀利喎！哇！好啊，有啦，揾咗個揚琴聲啦，已經犀利，因古箏啊，一路笛子一路嚟噶啦。各位朋友入咗嚟嘅朋友。好啦，多谢你哋入嚟支持啊！系啦，我哋上船啦，上船啦！帮我哋 share 出去啦，唔该。冇声啊，又点解啊？夜幕低垂嘅时候，坐住渔船回港呢一种嘅景象，红。日照海上，清风晚转凉，随着美景匆匆散，钟声散上响，海鸥拍翼
鸳鸯，要谈众星响处，无奈我不知方向，人像万中一般分，美景不可永日享。船划破海浪，终于也归航。无论我多依恋你，苦于了解情况，归家远路长，痴心却在远方。谁遇到风浪，多少也惊惶，不用惊啊，大家无力再收痴心网，心中再有伤，涌出眼泪两行，向景色水，红日向山边降，前路也许纷纷暗，天边总有月光，含泪看彼岸，不知你怎样，来日也许可相见，相见至于梦乡，相思路更长，心高向谁唱。我哋以前咧，即系我哋讲紧师兄师妹啊嘛，咁啊来自同一个唱片公司啦，即系宝字头噶啦。咁就以前咧，我哋有一个师兄，都系我师兄，佢仲早过我唱歌。关正杰师爷，咁啊，大家咧如果系资深嘅乐迷咧，一定认识佢，因为佢唱无数咁多经典嘅名曲，真系好犀利，好犀利嗰啲佢武侠剧又得噶，抒情歌又得噶，咁佢都系。我小的時候已經在電視看他了，他已經是拿著吉他唱英文民歌的，即是我的師兄琴，關正傑。還有你們的聲音好像 很滑的樣子。我 很滑頭的嘛，個人。不是，關正傑先生的聲音也是很滑的。是啊，很靚，他是一個其中一把我很喜歡的聲音，不需要太誇張那些，很自然的唱得好，即係唔使擠眉弄眼嘅。其實咧，今日咧呢個場地咧都阿伍生介紹俾我。係咪啊？我見到佢出咗個 post， 喂，好靚喎呢度。跟住佢話：我幫你問啦，咁樣，我幫你聯絡嗰個老闆啦，咁講。伍生。係啊。Harry。咁啊，原來嗰個老闆我又識嘅喎。哦。因為我平時咧幫佢賣花嘅。嚇！佢賣花唔怪得咁。咁多靚花靚草喺度啦，係啊，每一年都幫佢買，即係新年啊嗰啲花，好得意嘅佢個花圃。哦，原唔怪得啦，咁啊呢一度真係即係咁有田園氣息，就原來佢係一啲花咧有少少一凋謝黃黃地，即刻換咗佢。係啦，咁啊好靚啦，好舒服啊呢度，真係。咁你又唱咗宇宙唱晚啦，傑先生，咁我又唱翻一隻師姐嘅歌。
好嘛，好多师姐噶、哦，真系好多师姐。我哋宝字头嘅咧，大师姐系边个？你知唔知？大师姐系咪徐小凤小姐？邓丽君先。邓丽君小姐，诶，咁我唱邓。你唱邓丽君啦、啊。因为邓丽君咧就佢十几岁已经出道啦，佢年纪唔系话大我哋好多、哦，不过咧，但系咧佢就好早出道，咁、嗯、所以咧佢就喺宝字头唱片公司咧就好先录噶啦，嗯、即系我第一只入去唱嘅歌咧就摆咗喺一个杂锦碟嗰度啊，咁啊卫视咧吓亲大家啦，1977年，卫视1977年，咁咧嗰只碟咧就因为我系成群人。即係譬如有鄧麗君啦，有許冠傑啦，有温娜啦嚇，有好多嘅。咁咧，我係其中一個新人啫，得我一個新人。好開心喎、啊！好開心，因為咧大聲啊！因為突然間咧，我喺同呢啲大聲一齊咧，然後呢個碟就好好賣啦，梗係。咁咪，然後我又分咗有啲紅利啦，嗯、我係十二分一嚟噶嘛。犀利喎！第一次出糧，第一次唱片出糧，咁啊唔得。我十二分一，我好少嘅，就好卑微嘅啫，但係。好開心咯、啊！第一次收到即係嗰啲錢，係咪？係係真係自己唱片嗰度分翻嚟。冇錯。咁鄧麗君嘅歌就多啦，因為鄧麗君係我啲師姐之餘咧，直情係偶像。係啊，我啲國語都係跟鄧麗君小姐啲唱片學嘅。哇！咁咪一定唔錯咯噃。好啊，送俾大家呢只歌咧，叫做《再見我的愛人》，希望大家中意下。再见 ，Goodbye my love， 相见不知哪一天。我把一切给了你，希望你要珍惜，不要辜负我的真情意。Goodbye my love， 我的爱人再见。Goodbye my love。从此和你分离，我会永远永远爱你在心里，希望你不要把我忘记。我永远怀念你温柔的情，怀念你热红的心，怀念你甜蜜的吻，怀念你那醉人的歌声，怎能忘记这段情？我的爱，再见，不知哪日再相见。识唱嘅朋友可以一起唱、哦。我识噶，我识噶。咦？佢话我个麦唔够水喎、哦。系喎，即系有人通风报信。个麦唔够水啊！Goodbye, my love， 我的爱人再见。Goodbye, my love， 从此和你分离。我会永远永远。希望你不要把我忘记，我永远怀念你温柔的情，怀念你热红的心，怀念你甜蜜的吻，怀念你那醉人的歌声，怎能忘记这段情？我的爱，再见，不知哪我的爱，我相信总有一天能再见。耶、yeah, ！非常好听啊，好听好听啊！
咁好多都係一路呢一路唱一路有讚啊，係咪啊？讚得好犀利啊！嗰啲心心啊，哇！喺嗰啲好犀利，好多啲手指功啊，咩like 啊，好多多到不得了。多謝大家，係啊，非常多謝啦。大家多啲心心啦，大家多啲愛。但係咧就雖然咧呢只歌叫做《再見我的愛人》啊，《Goodbye My Love》未 Goodbye 嘅。你個 Facebook 你個 live 做幾耐我都唔知㗎，你叫我呢個 live 我平時咧就平時又點唱下唱下，我都唔知道自己唱到幾多點嘅，有時啊十二點幾，有時啊一點咁樣嗰啲咯。咁犀利啊！係啊，即係長過一個正式嘅演唱會㗎喎。多數都係啦。唔知係玩玩下好開心咧，停唔到咯。嗱呢個 live 唔知邊個發明嘅啫，即係好好玩嘅，因為又唔使咁麻煩走去嚇，又要勞師動眾，係咪啊？咁啊，但係即係就喺度就可以。將自己突然間想突然間喎，即係想聽或者想唱嘅歌咧，即刻可以唱，幾好玩啊！幾開心。喂，你頭先講起我哋寶記嗰啲咧，即係好多人噶嘛。你諗下，譬如你印象中嘅師兄大師兄係邊個？我印象中嘅大師兄啊，由大師兄開始啦，最大嗰個師兄。最大應該係咪佢？咁入阿 band 之後咧，佢做獨立歌手咧，就即刻就係同寶記就合作啦。嗯，哇！出咗一系列嘅，我好中意噶，其實，因為嗰啲歌咧好發人心聲啊。嗯，即係好有道理。佢全部又有道理，係啊，有道理咧，又有小市民心聲啦。係啦。仲有一樣嘢，佢好中意自己寫嘅，就係叫做情歌。佢每一次咧，佢每一出電影咧，就梗你記唔記得啊？即係佢梗有啲鬼馬雙星啊嗰啲咁啦。咁但係咧，佢就一定會寫一兩隻情歌，譬如最第一隻咧，直情喺《浪子心聲》之前已經有嘅啦，就係第一出電影，即係佢同許冠文嘅第一出電影叫做《鬼馬雙星》。鬼馬雙星。咁所以咧就有一隻叫《雙星情歌》啦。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咧？嗱，我今日咧就負責咧。就是介紹啲七八十年代的寶記歌，即係我哋啲師兄師姐啊，或者師弟師妹啊咁。你咧負責九十年代啦，即係八十年代尾。你幾年出道啊？寶麗九十年代。你係九十年代嘅，定係八十尾啊？九一啊？係啊。我哋正式九十年代就二千年啦，啊，即係話。係啊。OK， 咁我就七十年代尾就出道啦。係。咁啊，所以呢一隻歌咧，我係未入唱片公司咧，我已經。揸住個吉他咧，就喺一個跑房餐廳嗰度演唱嘅時候咧，因為我嗰陣晚晚喺度唱嘅嗰陣，即係我中學畢業之後，即係幾好玩嘅其實你好好玩，我特登自己製造咗三四年嘅自己玩嘅，幾開心喎！嘅係啦，咁然後先至再翻去讀大學嘅，咁啊即係之前呢個 gap years 咧，咁我就唱好多許冠傑嘅歌，因為點解咧？我覺得佢好嘢。因為我哋以前淨係識唱英文歌嘅，竟然有人作一啲咁民歌味道嘅廣東歌喎，好難寫啊！廣好難寫㗎，佢係佢哋真係由佢發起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好記得呢啲啦。譬如呢只第一隻咧叫做《雙星情歌》，有冇印象？送俾大家。阿 Sam 許冠傑作曲兼作埋詞，有個 MV 添嘅喺出電影裏邊咧。撐住個艇啊，同個女主角。日遙共對輕舟飄，互傳誓約慶春曉。兩心相邀，影相照，遠化海鸥輕唱月情調。艳阳下雨每相衬，望鞋白首永不分。美景醉人心相允，绿柳花间相对定缘分。心两牵，万里阻隔相思爱莫变。离别凄酸，今朝此地见，明日对花亦轻念。
月明独照冷渊沉，醉拥孤琴，你不禁夜半饮泣，空帐独怀恨。相思爱莫变，离别凄酸，今朝似未见，明日泪花亦轻敛，泪残梦了足影深，月明独照冷渊枕，醉拥孤琴，你不禁夜半饮泣，空帐独怀恨。夜半饮泣，空帐独怀恨。Yeah. 哇！你许冠杰写嗰啲初初写嗰啲歌词好靓啊！清朝咁样嘅，系啊，即系唔会揾啲即系古灵精怪或者系好现代嗰啲嘅，因为以前咧好兴呢一类嘅歌词嘅。咁但系咧个特别嘅地方咧就系、是、佢就你知佢外形噶啦，以前好鬼长头发噶嘛，个 band 仔嚟噶嘛，咁好鬼有型又高大啦，又威猛啦。咁但系又即系揸住个吉他咁样，但系又唱呢啲歌啊，咁系形成一种咧好新嘅冲击出嚟嘅概念。又不是普通白马王子，但他又唱好 China， 不是可以坐轻舟的，现在在隧道口那里踩那些鸭仔呢，但没得撑，我觉得很傻的坐那些撑艇，我就喜欢即係細個嚟咧，即係咁樣，係好似呢只主角，係究竟係趙雅芝定呂有為咧？唔記得咗嚇、啊，總之係是但一個。咁咧就係啊，撐艇仔啊，所以呢只歌咧就曳搖共對輕舟飄，就係咁解啊。係、嗯，仲有㗎，一陣間我都會再唱翻，即係我負責介紹嗰啲懷舊啲嘅粵語流行曲俾大家，好唔好啊？即係你當新歌聽得噶啦。比如咧，係啊，一路問住佢哋個嚇。咦？話佢話 Albert 個麥又冇咗聲喎，我就唔知喎。唔係因為我哋今日咧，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即係比較闖住，大家都係大家第一次。喂，有一樣嘢咧，我覺得我諗。我看到一至两个人呢，他说欧永权你今天唱得很好听，大家有没有反应啊？阿乔在笑，没错啦，但是我不是欧永权，我是欧永权的师兄。哦，是欧永权发过来，我以为他叫我欧永权唱得很好听，那是欧永权都唱得很好听的，不过我今天就不是。你知唔知道欧永权又叫 Albert Lau 啦？大家都知道啦。我问过佢啊，咁啱嘅，佢话唔系噶。因为我读书嘅时候咧，佢读中学啊嘛，咁我已经唱紧歌啦嘛。佢啲同学同佢改噶，系啊，即系差唔多唔使话啊，你啊，你 Albert Lau 啦，你叫做咁样啦。咁啊，于是乎佢直情就叫 Albert Lau 咯，系真系噶，因为真系咁样噶吓吓。系啊，其实有冇声咧？而家不如我想问一下咧，我而家个麦有冇声啊？两支麦都系时有时冇声喎。咩？没有。唔紧要啦，我哋一路你个电话你记住要插就嚟冇电啦。系。系啊，因为冇电啊，听唔到睇唔到大家嘅信息咧，就失咗联络就唔好啦。系啦。
你開 key， 你一路唱住，然後一路試麥啦。譬如好唔好？我麥直頭冇咗聲啊！而家冇啊？係啊，有冇聲啊？喂，有冇聲啊？各位，好在個畫面都好靚啫。我自己聽就一路有聲噶喎。而家出街啊！哎呀，小欣子又話冇聲，我一路聽住你係有聲噶喎，有聲啦，又有，而家 OK 喎。我有冇聲咧？小欣子聲音好細。咁你教翻你个电话大声一时有声，一时冇声。有时有时冇。嗯，得唔得啊？即系做呢啲 live 都几得意。系啦，大家俾少少耐性，耐性好多好多现场感啊！如果唔系阿哥哥好惊我即刻。系唔系真系要both OK，Eric，thank you 啊！有啦，而家有啦，好啦，有就唱啦，一路唱。由有唱到冇，由冇又唱翻有都冇問題嘅。好啊，有聲啦而家。有啦有啦有啦。好啦，咁我又唱一隻師姐嘅歌啦。師姐啊？因為師姐咧就係應該係我第一次喺屋企見到嘅廣東碟嘅歌，唔係廣東廣東嘅見到嘅廣東唱片，因為你以前細個都係見親都英文碟嚟噶嘛。係啦，咁同埋好似係我叫我爸買嘅呢隻碟。嚇？點解咧？好得意啊！因为好听咯、啊，哦，你即系听到嗰个歌手好 sporty 啊，系边个啊？我估唔到啊！你个师姐咧系着住件 T 恤，跟住着住条短裤咁咯。咦？同埋只脚好长。吓系咩？系系咪美图秀秀啊？唔系边有美图秀秀啫？嗰阵时我麦又好细声啊，得唔得啊？而家 O 唔 OK 先？一路讲嘢一路即系 check 住啊，大家都系啦。OK， 好啦，咁啊，不如我而家唱呢个师姐嘅歌啦。边个嚟啊？雷安娜小姐，哦，雷安娜小姐，佢可能听紧噶，佢加拿大都听紧噶。旧梦不需记，送俾大家，湿多少少啊，唔该，系啊，湿少少出街。旧梦不需记，逝去种种昨日竟已死，从前人面随梦境失。莫忆风里泪流怨别离，旧事也不需记，事过境迁以后不再提起，从前情爱何用多等待，万千恩怨让我尽还。此后人生漫漫长路，自寻路向天际纷飞。他日与君倘又未了遇，始终都会海角重遇你。不知道在那天边可会有尽头？有得喎。只知道逝去光阴不会再回头，每一串泪水伴每一个梦想，不知不觉全流走，不经意在这圈中转到这念头，只感到在这圈中经过顺逆流，每颗冷酷眼光共每声笑笑声默然一一上头，翻去旧梦啦好吗？此后人生漫漫长路，自寻路向天际纷飞，他日与君倘又未了遇，始终都海角重遇你，不相信你再牺牲竟先可拥有，只相信是靠双手找到我欲求，每一串泪水换每一个成就，从来得失我睇透，原来远去前世的喜与泪，在今天里让我尽还你。边
隻歌已經原來呀，可以有阿 Jam 一齊得個，係啊，就係《舊夢不衰記》，係雷安娜嘅，就小鳳姐嘅《順流逆流》，逆流啊，真係前輩啦呢個。太好啦！講起阿小鳳姐咧，佢以前有好多間唱片公司啦。嗯。咁佢最多歌嘅時候咧，就係CBS Sony。咁但係咧，佢亦都有一段日子咧嚟咗寶記同我哋 join 嘅。係。係啊，所以都係我哋師姐嚟嘅。隨想曲嗰陣時係咪咧？係啊，係我唔記得咗邊只打邊只係隨想曲啦，好似係咁啊都。總之呢一間唱片公司咧係一個超級大家庭。係啊，好開心嘅。好多即係大家講嘅全部咧，即係都識嘅，成日見啦。因為同埋可能嗰、那個錄音室咧，唔大嘅，即係空間好細嘅，所以咧一定要聚埋嗰張牆嗰張台咧。係啊，成日都喺嗰度食飯。喺度食嘅咖喱啊、牛腩飯啊、海南雞飯、啊。好開心，真係好開心。係啦，咁啊，如果你講起咧，就有隻歌咧都係喺嗰度孕育出嚟嘅。係。咁啊，有隻歌我好中意嘅，但係以前我唔知道有隻咁嘅歌，直至到咧我係做緊 DJ 嘅時候咧，咁就攞佢隻碟嚟播咯喎。咁黑膠碟嚟嘅，以前就冇 CD 嘅。咁我嗰個播一播，哇！佢感覺咧就好似唔係啊，唔識噶，我淨係第一次聽嘅，已經覺得好似今日呢一個在現場嘅氣氛一樣，好似去咗一個唔知好舒服嘅田園一樣。嗯，咦？呢個歌點解會係佢唱嘅？佢好有型，靚仔，哇！喺又 band 仔咁樣，應該即係白馬王子，又或者總之又靚仔又唱歌又叻噶啦。總之咁，但係咧，哇！我但係覺得呢只歌我可能更適合喎，於是乎我就打電話俾佢。嗯，喂，你有隻咁嘅歌喎，不過你點解唔 plug 嘅，即係唔谷嘅，唔宣傳嘅？係，唉，冇辦法啦，因為咧嗰隻碟咧好多其他歌咧都要宣傳㗎，咁咧咁就所以咧啊，而家有冇聲啊？有冇啊？我有把聲冇啊？有啊，有聲啊！有啊 ，OK 啊。咁啊，講啦，繼續講啦喎。好啊。咁咧，佢話：，因為呢只歌咧兼顧唔到啊。咁話：，我翻錄得唔得啊？我而家開始錄呢張唱片啦。咁佢話：好啊，你呢個洗啦，咁樣。嗯。咁我咪攞去洗咯，係啊，一洗就不回頭啦。哦。幾為佢即係據為己有啊。嗯。嗰個人咧叫做譚詠麟。哦。就譚校長嚟嘅。咁咪梗係因為咁熟啦，所以隨時開口都得嘅。係佢一定醒我嘅。咁咧，咁我就攞咗嚟擺咗喺，原來咧就真係好啱我唱，我好中意，就叫做《愛在陽光空氣中》。哇，正啊！係啦，咁啊，你知唔知邊個作曲咧？就係我哋寶記嗰個阿頭啊，音樂阿頭咧，叫做馮添之，即係 Ricky 風，係啊，當時係當其時咧，佢係做緊，我諗你嗰個時代都係佢嘅。做了一大輪先至去先至跳槽嘅，已經唔係啦，已經唔係啦。係佢做 A&R manager， 即係話管曬所有音樂，所有監製都係音樂部分都係佢。咁佢作埋曲，又係鄭國江老師寫詞，《愛在陽光空氣中》，送俾大家耶！哇，啱曬呢個今日嘅情懷，多謝呢一個老闆。同你爱过一世没有恨，大家开心天天要亲近，你犹如春风吹过绿叶花开遍，且看山河万里也草色深。同你爱过一世没有恨，大家开心天天要亲近，犹如春风吹过绿叶花开遍，且看花儿仍旧有朝露人。打开我的心，全没有恨，满载爱共情和欢欣。你我两自信，不要将我问，问我几许痴心幽情，在我心内轻轻渗，同你两个心跳渐接近，大家呼吸声音也相近，犹如冬天的雪，又似春的雨，经过艰难仍旧有好光阴。阳光中空气内有真的爱，轻轻一
温馨地心。你话觉得系咪似我嘅歌啊？佢田园民歌啊嘛，咁啊亦都系呢张唱片咧就发起咗香港嘅粤语田园民歌嘅一个潮流啦。民歌王子，仲系王子啊？几好啊，仲系王子啊，唔错啊！打开我的心，全没有恨，满载爱共情和欢欣。你我两痴心，不要将我问，问我几许痴心，柔情在我心内轻轻渗，同你两个心跳渐接近，大家开心天天要亲近。犹如冬天的雪，又似春的雨，经过它难仍旧有好光阴。阳光中空气内有真的爱，轻轻一吸甜入心，温馨地心。超 sweet 啊！系啊，呢首歌我中意，好温暖嘅吓，叫《爱在阳光空气中》。Yeah. 一唱唱到而家，我都仲唱嘅。系、啊，即系逢演唱会，我都一定唱呢只歌。真系好听！诶、啊，你就嚟演唱会咯？系啊，就嚟啦！系啊，几号啊？啊，十一月七啦，十七月中啦嘛，十七、十八、十九咁样啦，三随便边日嚟都得。恭喜你 啊, 啊！你恭喜还恭喜咧，就咁讲下边得噶，你要嚟先得噶。恭喜你啊！吓、啊，梗系嚟啦，梗系嚟撑你啊！系啦，系啦。OK， 你边日嚟话？咩啊？你星期保持神秘咁，保持神秘系是但一日啦吓。保持神秘。俾個提示大家，小欣會出現喺我嘅演唱會。多謝你，多謝，多謝，多謝。大家好，而家有八百幾位朋友入咗嚟咯喎。Hello， 越嚟越多啦。Hello， 佢話啲歌好正啊。同大家 say hello 先。O 唔 OK 啊？而家啲聲好好好好聽，即係得啦。俾多啲 like 我哋啊！唔該，同我哋 share 出去。如果覺得好聽嘅話 ，thank you。係啊，即係好靚嘅景，配好靚嘅歌曲。系啦，咁我跟住落嚟咧，我又唱另外一位师姐嘅歌。呢、呢位师姐好似呢啲师姐我熟悉噶啦，好似好短时间咁嘅喺我哋喺个公司嗰度。你形容下，俾我估下边个先。好温文尔雅嘅，我觉得佢成日都黎瑞恩咯。唔系，我成日都觉得佢着旗袍嘅。吓、啊，唔知点解？又唔系邓丽君，又唔系徐小凤，好斯文嘅，我成日觉得佢好斯文啊，讲嘢细细声咁。哦，系咪大瓜？呢个系大家闺秀啊。系啊，大家闺秀嚟噶。嗯，系啊，呢位咧就系蒋丽萍小姐。哦 ，Agnes， 系啊，我真系好中意佢嘅呢一只歌，叫做《我为你狂》，送俾大家。唔知你哋识唔识咧？系啊，电视剧嗰啲主题曲嚟噶。听唔到个和音嘅，点解佢哋话？系咪你个电话删得细声得滞啊？唔系我啊，佢哋啊，佢哋啲观众啊，可以大声少少，好送俾大家。一阵叫声，无力地立下，请听我讲，心底那份爱。一切情是你一趟，原谅我的冲动，怎可再忍耐？可会令到你痛苦？我不愿事实会这样。使我疯疯癫癫，一张脸朝晚难忘，然后每次见你使我心震荡，始终不知你心意如何，无奈独自暗盼望。识啊，你哋呢只歌我识，唔系问你啊。
阵叫声，无力地呐喊，请听我讲，心底那份爱，不管一切，情是你一趟，原谅我，我的冲动，怎可再忍耐？可会令到你痛苦？我不愿事实会这样。你使我疯疯癫癫，一张脸朝晚难忘。然后每次见你，使我心震荡。始终不知不知你心意如何，每天独自暗盼望。你使我疯疯癫癫，一张脸朝晚难忘。然后每次见你，使我心震荡。始终不知不知你心意如何，每天独自暗盼望。耶！哇，啲耶都有啲回响噶，得唔得？得啦吓。喂，多谢晒我哋今日。张丽萍。呢隊好正嘅 band 啊，系啊，系啊，多謝阿喬啦，帶咗三位好朋友俾我哋啦，你介紹一下。點止啊，三四。好熟口面嘅佢哋幾個。我都係佢帶嚟噶。係咩？佢係我以前靚哥嘅 band leader 嚟噶嘛，係啦，佢帶我嚟噶。係啊，多謝阿喬，咁你介紹下幾位朋友係邊位先？好啊，咁我介紹下。開個麥俾阿喬，阿喬哥。聽唔聽到啊？係。使唔使轉？喂，聽唔到，我聽唔到佢講。你哋出街有就得噶啦，我冇所谓，我听唔到啫。好，咁我哋介绍下先，我哋嘅鼓手系阿叶，阿叶 ，yeah。我哋嘅 bass 系阿 Ben， 阿 Ben， 阿 Ben 走紧许冠杰，就系系啦。跟住我哋嘅吉他系志伟，志伟又系我哋。好啦，仲有我嘅好朋友 Vicky， 今日我哋嘅和音又靓女又唱得好，啊，真系得晒。好玩。咁仲有一个。王子坐我隔篱啦，情歌诶唔系文歌王子，你就系公主啦，小公主啦，我就系公主，好惊，几好嘅其实咧，即系一路改咗呢啲名咧，好似成世都唔会老咁样噶嘛，王子啊嘛，王子。虽然我哋而家咁嘅年纪，但系我哋都要 keep 住青春嘅心态啊嘛。不嬲都系咁，我冇谂过会变噶。系嘛？你仲系停留喺几多岁咧？我又冇数过几多岁，真系嘅，我系，譬如头先唱蒋丽萍咁样啦。嗯，其实我应该好细个。你好細個嗰陣，都細噶。我佢都仲係我師妹嚟嘅。嚇！咁但係咧，我又同佢都好有緣嘅，因為咧唔係淨係一齊讀一間公司啦。咁咧，佢嗰兩個佢個仔咧，同我個仔咧係同一日出世嘅。嗯，哇！咁得意。係好得意嘅喎。好有緣啊！係啦，然後咧就大家同讀一間幼稚園嘅喎。係啊。同班嘅喎。所以而家見翻咧，就係啊，好即係都即係熟咗幾廿年咯。啊，好好啊，好開心嘅。即係有時唱歌會，尤其香港，我中意細嘅，即係相對細咧，啲人就好 close， 好 close。即係越係咁樣咧，就越係即係能夠繼續喺呢個圈度出現，喺香港出現。係。即係因為好多可能，如果你喺外國住咧，可能飛曬出去啊，移曬民啊，唔見曬啊，或者失散咗啊。咁但係香港咧，即係我好慶幸咧，喺呢個圈度做咗咁多年啦。真係每一次呢啲大聚會咧，簡直係長青樹啊！你簡直開心到傻咗。你而家好彩，而家發明咗啲電話啦，攝影相唔使菲林，不斷咁樣影相，好開心嘅。即係因為真係好耐好耐一即係冇見有啲嘢一齊成長啦，見翻啲舊朋友。所以今日咧嗰啲歌咧就好似舊朋友咁啊。有時咧我都真係誒，唉點講？有少少唏噓感啦。點解？因為有啲走咗啦。同我同齡嗰啲好多走咗咯，係啊！但係大家好彩就好多香港嘅樂迷啦，都依然好懷念佢哋。譬如你啊 ，Leslie 啊 ，Danny 啊，呢啲全部都係我哋，我係一齊起步，一齊成長，好熟嘅，即係成日都見嘅，一齊玩啊咁樣嘅。咁啊有一個咧就
我都好覺得好唏噓，佢而家咪喺度嘅，咁但係咧就真係冇機會再聽到佢唱歌，就係 Terence。你記唔記得你個有個師兄記得蔡國權啊？記得蔡國權係寶記噶嘛？我知啊。佢對寶記貢獻好大嘅，因為嗰陣咧佢未自己做歌手之前咧，其實佢係音樂人嚟嘅。咁佢就幕後咧就做好多監製噶，係啊，做監製啦，有做好多音樂製作，即係佢做好多音樂嘅編曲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同寶記唱片咧就好熟絡啦。咁後來咧就原來啲唱個 demo 原來都咁好聽嘅咧，不如做歌手啦咁樣，就真係做咗一就即刻紅咗，就好受歡迎。佢都有好多好好聽嘅歌。我曾經即係著我最我覺得即係同 Terence 嘅關係咧，我覺得即係自己有少少每一次我諗起呢件事都覺得好可惜嘅，就因為我就親自同佢傾咗好耐，就大家不如我哋一齊開個演唱會啊咁樣，傾好咗噶咯喎。佢就即係發生車禍啦，咁所以就而家喺療養院啦，因為咁多年都冇好難聽到佢唱歌，所以我想聽翻一隻或者唱翻一隻咧佢嘅作品。好啊，佢係作曲好叻嘅，即係順流而落係佢作噶啦。呢一隻咧叫做《不應再猶豫》，阿喬啊 E flat 啊，嚇咁咧就佢寫埋詞噶噃，係啊好。咁啊呢一個係佢嘅代表作之一啦嚇。你识唔识啊？识啊！你识啊？哦。希望佢身体健康。系啊，所以如果喺身边嘅人，你要珍惜嘅人，你想同佢讲句说话，就要即刻做，唔可以犹豫。系。望你听我。尽诉心中事，盼驱走你那迟疑。愿银河星星一再涌现，积聚成桥达到月儿。望你永远在我身边伴，抛开牵挂与从前。愿离群双双山里居住，免谣言像火灼伤了。当天不应将那份爱当做无稽境冤换爱，但那天开始感觉其实你已停留在心中深深处，若你已领会我心中事，应该不再会犹豫。望从头开始，不再孤独，结伴同度过此一世。你永远在我身边伴，抛开牵挂与从前。愿离群双双山里居住，免谣言像火灼伤了。当天应珍惜那份爱，却淡然相送他到门。实情是真的需要你，若你已领会我心中事，应该不再会犹豫。望从头开始，不再孤独，结伴同度过此一世。若未能终生跟你相伴，我亦随着风飘走去。
再有意，好听。里面的歌词有很多句我经常都会记住，跟他的对话触动了，真的。希望他生活得快乐，系啦，继续。系啦，我哋个个都应该要快快乐乐啊！系啊，系珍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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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有嘅嘢。好啦，咁你又唱咗蔡国权先生嘅一只歌啦，咁又唱翻我师姐个，好似红白对战咁，我哋而家系啊，好在唔系对战啦，系。好啦，咁我又唱翻呢、這个，好叻噶呢个师姐，我真系觉得佢。俾啲 hints， 即系佢而家系代表我哋香港去做一啲。國家嘢啊！嗯，知道知道知道，真係好犀利，我覺得佢，同埋個人咧好有善心噶，係噶，係啊，真係好好啊！佢做好多善事噶，係啊，咁好似你咁嘅，唔係咁佢勁啲，咁大家都應該做善事，都係總之為人民服務啦，係啊，冇錯，都係為人民服務，即係佢好上心嘅啲嘢，即係覺得佢好叻。好啦，咁啊，不如送呢首歌俾大家，邝美云小姐嘅《堆積情感》，Collie。佢有好多隻歌都好好聽，我就揀咗呢隻大家熟悉啲嘅歌。沒法抗拒濃情蜜意，始終思念你，堆積起每分的愛思。啊、情像細雨，沒法支持，好想給你知。友情常在心中想放肆，愿对你说声浓情莫变，此心可奉献，堆积起每分的爱思、啊、谁料爱意没法足以伤心的每天，又长夜对雨哭百遍，友情比去爱堆积至将来，但是没法加深每点爱，友情比去爱夜对星发呆，眼角泪印始终着爱，没法抗拒浓情蜜意，始终思念你，堆积起。像细雨没法支持，好想给你知，友情常在心中想放肆，友情地去爱堆积至将来，但是没法加深每点爱，友情地星发呆，眼角泪印始终带着爱，柔情地去爱堆积至将来，但是没法加深每点爱，柔情地去爱夜对星始终带着爱，眼角泪印始终带着爱。山顶的朋友再见。我都中意呢只歌嘅，因為我自己咧就一路
咁多呢由過往嗰十幾年咧都冇停止過灌唱片嘅，其實，但係我就未必經常喺香港度即係宣傳啦，咁啊好多都係咧 Hi-Fi 唱片啊，咁我竟然咧都錄用吉他，即係彈住一個木吉他嚟唱咗呢只歌，係咪啊？因為我中意啊，呢只歌真係寫得好嘅。係啊，我參加歌唱比賽都有。係咩？係啊。哇！你參加歌唱比賽嘅時候已經有呢只歌㗎啦。係即係中學嗰陣時參加歌唱。咁耐㗎呢只歌原來。都唔係好耐啫。哦。好中意，對我嚟講，因為我嗰啲時空交錯都太犀利，即係亂曬龍。其實而家冇乜所謂啦，係咪？係啊，因為我嗰啲因為鄺美雲都係我師妹嚟嘅，係啊，即係咁，但係咧佢就當然啦，佢最初識佢嗰陣，佢已經好早係著選香港小姐啦。係啊，咁但係後來佢先唱歌噶嘛，又靚，唱歌又好聽，係咯，贏曬。我哋香港好多呢一啲又靚唱歌又好聽嗰啲嘅，好多個嗬。系啊，欣妮啊，邓丽君啊，好多嘅，真系多到不得了。咁啊，男嘅都有嘅喎，系啊，即系又靓仔又唱歌又劲，都好多嘅，好多嘅。咁我之前咧曾经即系我最熟嗰个咧问佢啦，你究竟即系喺电视问嘅，你究竟你觉得你自己系偶像派定系实力派咧？吓，佢点答咧？你偶像实力派。我都係，我既是偶像又是實力派嘅喎，你佢講嘢好叻嘅，我明知你咁答噶啦，係俾直情俾個位佢入啦，係咪？咁佢係真係嘅，當其時哇佢，咁啊，但係咧頭先話堆積情感咧，就對我反而係令唔係話邊個紅邊個，而係諗起嗰啲歌，嗰啲歌真係寫得好嚇，即係情感慢慢慢慢去沉澱，係啦，即係越嚟越。多噶嘛，即係好似我哋初初我識你都係當你靚妹啫，係咪啊？整整下又已經唔係喎，好似變咗阿姨啦。係啦，你係阿姨咁，我咪阿伯咁啊，真係咁啊。咁但係咧就唔係，我覺得朋友係咁樣嘅，即係慢慢嗰種情感係冇經過無數咁多次，唔知啊，唔係一定係唱歌嘅噃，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係打波係咪？唔係因為打波咁簡單喎，因為就組織咗個慈善嘅。高爾夫球會咯，咁啊，你係會長啊嘛，可唔可以轉人啊？已經我哋開會決定咗噶啦，你係永遠永遠會長。我其實都好多謝各位朋友，因為大部分咧都係前輩啊，或者都係 artist 啊，咁即係大家都對我好支持，我都好開心。係啊，一定，因為你真係實在有心有力，真係用心做咧，我哋。我哋定咗噶啦，即系我哋个高尔夫球会咧，做好多慈善工作啊，咁啊好多嘢要做。如果小欣子唔做会长咧，我哋全部散档。咁啊唔好。咩唔好啊？唔系威胁嚟噶，系条件嚟。咁仲唔系威胁？所以咧，我就唱翻只歌咧，就即系讲翻喺呢啲堆积情感嘅即系感觉啦。好啊。頭先我講嗰個咧，又係實力派，老友啊嘛，因為真係都唔知點形容佢啊，因為即係自細一齊玩啊，踢波啊咁樣嚇，開心係啦，咁啊真係相識非偶然，即係我哋都係，冇錯，我哋呢一班朋友都係嚇組織咗球會，你如果冇緣分咧，基本上係唔會走埋一齊嘅，唔會見到你係啦，喺個圈度成日都見到好多其他 artist， 係，但係如果冇緣咧，你唔會。即係同樣係嗜好啊！就算同樣嗜好咧，大家唔啱傾都唔定嘅。最重要咧就係即係難得友情相識非偶然嘅。Yeah。願永遠兩依戀，讓我與你永。远情不变，情话句句永讲不厌，亦没法远。危难处两家彼此劝勉，情互牵又似春风送暖。莫说相识于偶然，天公有意差遣。没计算爱心事，但我已察觉到情温暖，期望爱意永不改变，默默爱恋。缘分有了，始终可碰见，能遇见月里穿针引线，缘谁相识非偶然。彼此一段意相牵，情牵一。
一世，云天共会面，那日初相见，令我心即刻似触电，情路挽手共漫步，永行不厌，我在你，你在我身边，愿永远两依恋，在脑海上可看见，共你牵手走进教堂，开心等到那一天，情牵一线，愿永远两依恋，愿我与你永远情不变，情话句句永讲不厌，亦没法完。缘分有了，始终可碰见，能遇见，月老穿针引线，缘顺相识非偶然，彼此一见而相牵，情牵一线。即刻似触电，情路挽手共漫步，永行不厌，我在你，你在我身边，永远两依恋，在脑海上可看见，共你牵手走进教堂，开心等到那一天，情牵一线。相識非偶然，如果你都有一啲即係好即係好大家好熟，而且覺得係摯友嘅嚇，即係摯愛嘅老友嘅，千祈要即係唔係一對都好啦，都可以牽手走去教堂就睇下另外一對老友結婚啊咁樣，嗱千祈唔好放手，啊即係冇咁容易話，哎呀我唔睬你啦，或者係即係唔容易嘅，即係大家住友情要 keep 嘅，友情好緊要，係啊冇錯，朋友都好緊要嘅。咁好啦，咁你啊唱完呢一只咯，咁又到我咯，咁呢个咧都系我超级偶像嚟嘅。几得意噶，成日都估下你唱边个只歌。佢咧就系、是、啊呢，佢咧就系、是、有一日咧，我爹哋咧买咗只碟翻嚟，哇好好听噶呢、這个女仔唱得、有三个女仔嘅嗰只碟，三个女仔系一对嘅，一个组合叫少女日记哦，系啊。咁佢话哇，呢、這个女仔真系唱得超级好听。咁跟住我爸推介俾我，系哇，系啊，一听就上瘾。咁当然我嗰阵时都系好多歌都系参赛歌曲嚟啊。呢一位就系陈慧娴小姐，哇，系啦、啊，非常好听嘅歌。咁喺度我就拣咗呢一只歌，比较少人唱啲啊。送俾大家去吧。少女日記或少女雜誌去吧，無謂再停留，不需要解釋為何，不必在眼光悠悠開解再哭的我，去吧，無謂再回頭，不需理往昔如何，今天你要走难留，我重提曾共深深爱过又如何，茫然垂头来吹熄轻中那烛光，爱爱正在让漆下把我泪埋藏，无言话别为合起两眼为求，永看不到你走走到远方，如何疲劳仍苦苦高声说谎，扬言日后定轻轻把你淡忘，无言话别为合起两眼掩饰伤心的眼光，
唱可以一起唱喎。去吧，無謂再停留，不需要解釋為何，怎知你要走難留，我重提曾共深深愛過又如何，茫然垂頭來追逝聽中那燭光，愛愛正在讓漆下把我淚埋藏，無言話別遺憾起兩眼為求，永看不到你走走到遠方，如何疲勞然苦苦高聲説謊，讓明日後定輕輕把你淡忘，無言話別遺憾起兩眼掩飾傷心的眼光，不是太熟呢只歌，好中意啊！叫做去吧，去吧。啊，几时出的？我真的冇乜印象，冇乜太大印象。系咪林振强先生的词，真系写得边个作曲咧？非常之好，林武德先生作曲。麻木系啦，麻木作嘅。Yeah. 以前我哋香港好多系原创嘅，尤其是音乐上边咧，就好多即系作曲嘅。系，冇错。咁啊，作词嘅就大家熟悉啦，林振强。系。咁啊，头先嘅歌咧，你就曲就系话系啊。喺慧娴嘅歌嚟講，一定係好少聽啦呢只，即係唔係好多㗎，呢只好 hit 㗎，好 hit 㗎，係啊，可能我唔係生喺九十年代咯，我因為佢係我偶像，OK， 超中意。咁咧，我都想即係介紹翻我，即係今日咧有個唔係任務啦，即係有個情懷咧，就係小欣咧就因為係我啲師妹咧，佢負責九十年代以後，我係負責九十年代之前嗰啲，係，因為有啲前到咧仲前過我嗰個年代嘅，係，咁啊點？即係我頭先講過好多誒師兄啦，即係有許冠傑啦，亦都有關正傑啦，嗯，咁啊後來有譚詠麟啦，嗯，咁其實咧呢只有呢只歌咧就係一隻我以前好中意嘅英文民歌，哦，咁嗰陣就好興嘅咧，就即係未有咩日本歌嘅嗰陣，即係未有咩誒。愛的根源啊，咩即係譬如話幻影啊，即係嗰扎歌嘅。咁但係咧，就之前咧就關正傑唱先嘅。嗯，佢好似係唔知未入去寶記嘅，就之前佢唱過好多唱片公司嘅。咁，嗯，就無端端唔知邊個就為佢好似揀咗一首英文嘅民歌，就是，Don McLean 嘅叫做，嗯，And I Love You So， 竟然有中文嘅喎，我就係，是，係啊，就叫做。好好簡單嘅，即係寫得好簡單嘅歌詞，但係好好道嘅，好簡直嘅呢啲。係啦，我心係好直。即係譬如如果同你女仔講，我心喜歡你，講完五個字啫，叫做我心喜歡你。關正傑唱完咧，譚詠麟再翻錄嘅。嗯。Don McLean， 我心喜歡你。总皆知心事，问我心中意，我说未曾知，你应知心意，了解心中事。自那天识你，心中喜爱你。人生多少悲与喜，难得知己。终身唱取同甘苦，不需分彼此，终生不弃。
要把终身记，了解轻心事，令我喜不已，相宿相飞，彼此是伴侣，似春风依离，在我心坎里，你是蜜糖意。人生多少悲与喜，难得一知己，终身相随，同甘苦不分彼此，终生不弃。啊，以前的歌好少歌词嘅，好多人俾心心你啊。是你那些 fans 嚟啊嘛，哇哇，呢个几十个 fans， 几十个心心喎、啊。咦，同埋好多系嚟自唔同地区嘅朋友吓。系咩？系吧？系啊，有屯门啊、荃湾啊。哦 ，OK， 油麻地啊，好多啊，好多旺角啊，全香港嘅朋友。系啊，我哋仲有好多嚟自世界各地嘅朋友。系啊，有马来西亚、加拿大啊。系嗰边都冇咩时差啦。系啊，喺呢度我都祝福佢哋啦，即系喺外面不同地方的朋友，都希望他们个个都活得很开心、这个一定身体健康。啊、我现在都很庆幸呢，就是譬如你现在做 live 咁样，做电台都一样，就是你每一次譬如唱歌跟他们讲嘢，原来全世界各地的华人，我们以前香港移过去又有，或者就甚至乎在外面长大的、都突然间就知道我们唱的粤语歌播。我觉得是很庆幸有这些即最新科技了，可以大家 share 咗咁多好嘅歌，真係好好。同埋有啲小朋友佢哋都中意翻以前啲歌，好得意啊！係 啊，我最開心就聽到小朋友。我每一次有啲年青人或者小朋友咧，就走埋嚟叫同我影相啊咩？我話你點識我㗎？咁我好有興趣知道咯。咁佢哋通常都會講話我媽咪介紹。係，通常都係，我都係。哇！邊個嚟嗰個？系啦，咁即系唱歌真系好玩，因为咧小欣啊，即系嗰啲歌咧，本来就唱咗就好似算咁，但系好多嘢咧，你可能遗忘咗嘅、因为人个脑好容易记，尤其是我哋而家咧，好容易唔记得嘢，甚至乎你写低都好，你冇理由抄翻本嘢出嚟即系睇翻。冇错。但系啲歌咧，你一唱咧，佢就即刻咧周边咧。有很多事發生的事咧，即係喺呢只歌出現嘅時候，譬如話你頭先，哇！我聽陳慧嫻第一隻歌，咁你就會即刻咧諗起嗰件事，諗起嗰件事同埋嗰個時代，我係咩嚟嘅？我係幾細個咧？我點解會聽到佢咧？咁就所以變咗咧，歌曲係一個即係好好好神奇嘅嘢，好神奇嘅，就令你哋啲回憶咧即刻可以翻曬嚟。好啦，咁我而家咧又揀咗一隻九十年代，今次唔係師姐啦，係師兄啦。全部都係哥哥嚟嘅呢啲。咁咧，我好中意佢啊，又跳得好叻，总之唱又得，跳又得，又靓仔。好，送俾大家呢只草蜢嘅《岁月》燃烧岁月。哦、oh, ，OK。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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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夜又在梦醒惊觉，岁月悠然流逝，悄然不知。想起与你细说旧梦，感叹着世事如棋。这夜多么的
的想你再揭着从前赠我的笔记，星空远看回望极远旧事，感觉像世事如棋。哦哦，温馨的主角是你，哦，伤心的主角是我，哦，此刻想起你，愿再挽手一起。无奈你早经飘远离，仍然是多么喜欢你。这刻可否想我？岁月在燃烧，此刻想你。在梦醒惊觉，岁月悠然流逝，悄然不知。想起与你细说旧梦，感叹着世事如棋。哦哦，温馨的主角是你，哦，伤心的主角是我，哦，此刻想起你，愿再挽手一起。无奈你早经飘远地，仍然是多么喜欢你。这刻可否想我，在燃烧，此刻想你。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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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即係我哋收歸國有啊，咁啊變咗廣東歌更好啦，太好聽，太好聽啦，係啦，係好輕鬆嘅，好佢原本叫 slip and slide， 即係時光飛逝，好似哇跣下跣下滑咁啊，就咁就過咗好多年。其實都係啊，意思係咪？今年真係滑咗出去啦，係咩？幾快咁啊！十一月啊，你覺得咩？咁啊，好彩就之前嗰三年疫情咧滑得好快，咪就係咯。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啦，嗰三年做淨係只知道打針打針啊，跟住嚇咁啊撩鼻咁樣，即係咁就咁啊過咗三年。過咗去啦，好開心啊！而家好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唱歌就只開心啊，即係譬如同你喺度唱live 啦，我仍然覺得是放假誒輕鬆。我哋坐得幾鬼 hea 咁啊，好似係咯呢啲，我都未試過即係唱歌係坐一啲好似平時嗰啲啲嗰啲矮凳咁樣可以翹腳嘅。平時唱舒服咧，佢明明話俾我聽坐高凳，冇啊！高凳咧坐得耐會跌落嚟嘅，係咪啊？係啊，咁而家好 hea 咁樣坐，咁咪好舒服喎！我覺得好似喺個花園嗰度咧，係咪？咁啊，不如既然咧喺花園又我又唱啲師姐啊、師妹啊啲咁啊，即係你因為你今日嘅主題係師兄與師妹啊嘛。冇錯，咦？佢都係我哋嘅師姐嚟嘅咩？原來梗係啦，哎呀，我唔知喎，絕對係添啊！佢第一隻已經係喺寶記嗰度，哦，係啊，而且佢嘅代表作咧。就是在寶記的，咁咧唱到家下都仲有人唱啊！呢只歌一定有，差唔多成日都有人唱噶，電視又好，演唱會又好，係人都識唱嘅。我相信你都會識唱，係啊！我阿小欣話齋識唱嘅一齊唱咧。咁呢個師姐咧就叫做 Grace。佢而家喺多倫多，咁啊多倫多而家幾多點？多倫多都有朋友睇，有係啦，可能喺啲街你成日會撞到佢嘅。晏晝可能而家。而家我哋幾多點啊？多倫多唔知幾多點。而家十點九啊啱啦，即係佢朝頭早十點九。哦，係咩？係啦，咁啊而家出去飲完茶啊嗰啲咁樣啦，可能你會見到佢咧同阿何守信即係師傅咧係即係拖住手行緊公園，都未定嘅。係啦，佢哋兩個好 sweet 嘅。咁又呢位師姐叫做陳麗詩啊， yeah. 啊陳麗詩，咁當年咧呢一隻好經典嘅，因為有出電影啦，有出電影嘅主題曲，咁就唱咗呢一首叫做《問我》，啊唔知道就問我哋啦。
唱。问我欢呼声有几多，问我悲哭声有几多，我如何能够一日去数清楚。问我点解会高兴，究竟点解要苦楚，我笑住回答讲一声我是我。无论我有百般对或者千般错，全心去承受结果。有几多？其实得失不必清楚，我但求能够一日去数清楚。愿我一生去到终结，无论历尽几许风波，我笑住回答，讲一声我是我。成為了即係經典歌咧，嚇，因為佢簡單容易，同埋啲歌詞咧好似好簡單，用啲廣東話寫嘅，咁但係咧就好似係哇，喺好多哲理喺度喎，係喎，每人都中嘅喎。其實唔使寫咁複雜啦，我覺得。唔係高手先寫得出呢啲嘅，係咪啊？黃沾寫嘅，好犀利啊！真係。黃沾嘅歌詞嚟嘅，好犀利。佢仲佢咧就好大膽嘅，因為佢係大師咧，所以冇人話佢。以前佢之前咧，冇人夠膽用嗰啲咩係啊，我係我，和是和嘛，啊，即係要文藝啲噶嘛，文雅啲噶嘛，唔可以用咩你啊、嘅啊嗰啲咁嘅。佢而家呢咪用咗好多嘅啊、你啊、嘅啊咩嗰啲。是我是啊，是不是？但是其實這些才是我們廣東話的精髓，沒錯，是啦，古代都有的啦。所以呢，黃沾大師呢就很大膽，直情寫了這隻就成為了經典了。Yeah，叫做問我。Yeah，其實呢，我們還有一個師姐的，這個師姐叫 Rowena。哦，你都是你師姐，是的，當然了，她是十十零歲佢已經入行，好犀利啊！係啦，快啲同我揾只豆芽夢出嚟。咦，豆芽夢係咪我哋公司嘅咧？誒係，佢全部都係㗎啦嗰陣。哦，係啊。係啦嗰陣，佢好似係啊，唔係啊，好似係有另外一間唱片公司嘅，係 Anderson Nelson 同佢做嘅。哦，係啊。佢未係，佢未係我哋公司。後來嘅係啦。好啊。係啦。咁我陣間唱啦。啊 ，Rowena 都好多好多得意歌嘅，係細細。佢都係我 Facebook 嘅朋友嚟。係啊，係啊 ，Rowena 而家同啊，即係佢個先生啦，嚇，即係吉他手嚟啊，嚇。你好識啊 ？Martin 啊，唔識佢係啊，佢老公啊，誒，我即係因為我少年時代已經識佢老公嘅，佢哋嗰個好浪漫嘅佢個故事，你知唔知啊？即係佢以前咧，佢細個咧就
唱歌啦，咁有時唱啲廣告歌啊咁樣咧，咁佢嗰個製作公司咧就要有音樂團隊啦，咁 Anderson Wilson 做嘅，咁然後咧就嗰個吉他手咧就係佢而家個老公，但係嗰陣咧就唔識嘅，大家即係知道啦嚇，認識咁樣啦，相識非偶然，相識非偶然啦，跟住咧隔開咗，情牽一線啊，直情咧去咗一個即係喺香港一個喺美國，咁直情咧天南地北天各一方嘅，點知咧後來大家咧都回歸咗喺嗰個網上。哦、網上情緣啦、啊，見翻網上情緣啦、啊，即係未見㗎，喺網上面通訊，大家認識咗。哦，你係以前嗰個 Rowena， 我係啊乜乜乜啊咁樣。跟住咧就翻嚟香港結咗婚。哇，真係好犀利，幾 sweet sweet， 好 sweet 啊，係啦，好 sweet 真係。好啦，咁你頭先唱只咁輕快嘅，咁、啊、我都要唱一隻我嘅師姐嘅另外一隻歌俾你聽。你好啦，今日不斷咁做師妹。咁你唱只咁輕快，我都唱只咁輕快啦。輕快噶，好啦，咁啊送俾大家周慧敏小姐，我哋嘅女神，女神，玉女女神，玉女女神，系啦，佢系嗰个玉，但我系一嚿肉嗰个玉。咁啊送俾大家呢只歌，都好似好少人唱，通常都唱啲好斯文嗰啲。咁我唱呢只《自作多情》啊。哇，好嘛，唔好自作自受喎、啊，自作多情好老婆。作多情去做梦，给我尽献殷勤管接送，不必一再问我恋情可有震动，时时追击如烈风，因我没有心情去做梦，不会赠送感情给你操纵，不必窥探在我窗前，失去自控，呆站一笑。心爱吧，不要失意等我吧，今晚请你归去吧，别管我愉快吗，今晚找个心爱吧，倾诉所有的说话，别人在期望相恋，
你睇即係搞到我哋隊 band 都興興曬，係咪啊？而家係幾開心啊！彈有時打鼓，幾跳脱啊！笑住嚟打，即係幾 enjoy 啊！係咪真係幾開心啊！好聽嘅呢隻歌啊，真係好好玩。最緊要大家 enjoy 啊！自作多情啊，其實好多啦。我哋細個少年時個成日自作多情，成日都係咁啊，自作多情啦。以為即係有少少啊，佢梗係春心動啦，啊，我哋要追佢啦。點知原來咧係遲來的春天嚟，即係錯摸咗，即係成日自作多情咯。嚇，單方面算唔算戀愛咧？嗰啲叫單戀，都開心嘅有時。少年時代最特別多嘅，因為有矜持啊嘛，即係譬如你而家呢年代就唔會噶啦，因為咧，如果你話中意佢，直情講出嚟，或者係撳個手機約佢啊，你中唔中意我啊咁樣，我唔中意咪就好快嘅，有手機啊嘛，唔使咁尷，以前好尷尬啊嘛，喺巴士站撞咗七八次都唔夠膽問一句，係咪啊？即係直至到佢哎呀唔記得咗帶銀包咧，咁你就發達啦，係我同你俾住先啦，嗰啲以前真係咁樣嘅，你冇聽過陳百強嗰只？幾分鐘的約會咩？碰著他嗰只啦嘛，係咪啊？嗰只就係講呢啲少男少女的情懷。呢一隻唔知係咪咧，叫做《遲來的春天》。F key 啱唔啱啊 ？F 好唔好啊？你日 your key 咩 key 都得嘅我。你咩 key 就咩 key 啦，好嘛？我求其噏嘅啫。谁人将一点爱闪出希望？从前的一个梦，不知不觉在恋上。迟来的春天不应去爱，无奈却更加可爱。亦由得他开始又错多一趟。望见你一生都不会忘，唯叹相识不着时，情共爱往往愚迷，难以猜破。麦强忍空虚将心去藏，强将爱去淡忘，矛盾要心中没法奔放。今天我所经的路，何时可到达，已经不要再知道。迟来的春天，只想与你留下永远相拥抱，而明知空欢喜又在苦恼。面对的仿佛多么渺茫，更加想这道墙，为着我纵有热情但再开放。热爱的火光不应冷藏，放于冰山底下藏，难做到将真心让你一看。面对的仿佛多么渺茫，更加想这道墙，为着我纵有热情难再开放。热爱的火光不应冷藏，放于冰山底下藏，矛盾的冲击令我凄怆，矛盾的冲击令我凄怆。耶！以前一首日本歌改编嘅，嗰个叫做《因繁房》啊嘛，啊咁啊，而家叫做《痴泪》。的春天，啊，我前嗰排喺廣州都有聽到，突然咦有國語喎，原來係啊，即係佢哋好中意將我哋啲粵語歌咧講
改咗個國語，即係調翻轉。即係好似日本歌，我哋好中意。係啦係啦，咁我哋以前就將啲國語歌嚟改翻做廣東歌噶嘛，但係而家廣東好多好多我哋 hit 咗嘅粵語歌咧，佢哋都有國語版。嗯，好啊，都幾好嘅，即係音樂就係咁啦。好嘅歌應該要咁樣不斷咁樣散發開嚟。係，冇錯。咁咧，跟住我落嚟咧，我又要唱呢位師姐嘅歌。呢個師姐真係型到爆噶，真係好有型啊！佢，即係佢咧唱歌咧好有味道，我覺得佢係啦。咁我今日就揀咗佢呢一隻歌，不過俾就唔係唱快歌，佢啊跳舞又好叻啦，身材又好靚啦。咁我而家揀咗呢一隻歌咧，我覺得好有人生嘅哲理。咁就呢只歌叫做《人生可有知己》，希望大家中意送俾大家关淑怡小姐嘅呢只歌。好玩啊，好嘅，即系个好处咧就系咩啊？譬如头先呢啲咁嘅歌啦，你喺电视冇得唱嘅，甚至佢自己嘅关淑怡都唔会唱呢只，系咪？会，
你我喺我電視好似冇聽過佢唱，佢唱親都係都係嗰幾隻，即係電視要求佢唱啲，即係你上身電視可能第一隻一定要求你嘅，都係啊，一人有一個夢想啊咁。即係如果但係開 live 咧，你可以即係隨意咧唱一啲，即係差唔多係。有意無意介紹了一些好的歌給我們，是的，是沒錯，是即以前，是的，我沒聽過這個歌，或者我不太熟悉，哇，好像很有味道，因為 你演繹的時候不是他，你不是播放唱片，所以有另外一種的風範，另外一種的另外一種風味，的風味去演繹的時候，即很多人就說，哇，我剛剛喜歡這種 style，那他可能觸動到他。咁嘅歌咧就係要多唱，唔同嘅人唱，唔同嘅 key， 唔同嘅環境，甚至唔同嘅樂隊，係啊，咁樣好嘅。咁所以咧，我都好中意即係唱 live 啦。咁誒最簡單嘅可能係咯，可能係咯，一個吉他都得，但係一隊 band 好似今日咁樣又得。好出色啊！你哋真係要俾啲掌聲你哋啊！多謝你哋啊！多謝啊 ，Mickey。佢唯一咧就係咧，你依今晚咧就佢哋因為嚟咗呢度啦，所以咧就冇得同我練歌。哦，我開 show 啊，一呢個阿喬啊，呢啲智慧啊，呢啲咧，我隊 band 嚟噶嘛，都係。而家練咯，而家。係啊，係啊，而家當練啦。不過誒，依我哋唔係演唱會嗰啲歌喎。唔緊要啦，開聲嗰度。係啊，唔緊要啊，因為我個演唱會實中嘅，我有50首歌啊，因為。不過你好少唱呢啲歌。好少唱呢啲，但係我間中會，我中意啊關正傑嗰啲歌嘅。咁呢只歌咧就係即係哇，我覺得係即係懷舊浪漫。是很正的，寫得又黎小田寫的，其實小田哥呢就寫了很多很精彩的歌，再加上以前他的老拍檔盧國沾，即是他兩位一拍呢就是以前麗的戰麗的和亞視，即其實是麗的的時候的那些傑作，這個是一個武俠劇的插曲的，叫做殘夢。哇，正啊，這隻远是像远山雾迷蒙，千里雾飘送。如若离心可相通，会明白爱意浓。有时望见兄你露愁容。使我亦感伤痛，如若互相倾心声，会感到一切轻松。浓情蜜意隐藏心中，愿你有天必然猜中。人站到千里外，你可感到风吹毁草动？远是像远山雾迷蒙，千里雾飘送。如若梦境不相。千里雾飘送。
往有热情无，谁在夜深苦追忆，眷恋半段残梦。多谢晒。哇！我哋嗰间公司歌真系好鬼死好听。系啊，即系你。你呢個起呢個題材就好好嘅，即係一定要即係我係師兄啦，係師妹啦，然後咧就一定要唱曬我哋呢間公司嘅歌。即係唱唔曬啊！揀隻女歌手都揀十幾個。如果你揀啊，如果你揀即係第二間公司咧，就唔係話唱唔到，而係咧就冇咁多選擇咯。哦，哇！你一路咧，我發覺一樣嘢，你全部都係你師姐，你有冇師妹啊？師有冇噶？師妹我唔識噶咯。咁如果係三朵小花係一齊入啦，當嗬？唔係，我入先，你入先，小慧入先嘅。小慧入先，跟住就到湯寶如，我你，然後到湯記。跟住湯記，哎，係咪咧？好似係。咦？咁呢只咧？呢只係我哋同同早少少。佢早少少。係啦，佢早少少。佢一隻好好聽嘅歌，咁我係送俾你大家。呢一隻就係《情路茫茫》。雪华先生填词，咦，通呢啲喎。路上那里有不必悔恨的去向，每次我感觉热情已在望，现实又有别我所想。寂寞尽写于失意的面上，这里有开心快乐的以往，我却要把你淡忘。我有我一再彷徨，我有我掩饰慌张。前路多尽望，你雾中像白茫茫，离别留下情痴一不欠账，谁愿平生再次动荡，柔情蜜意热爱换来是这样，然后学会避免受伤，尽量埋藏，难别情话无心痴心错向，难道流露情感也算是罪，我要走孤单的路更长。在不知方向的路上，哪里有不必悔恨的去向，每次我感觉热情已在望，现实又有别我所想，寂寞尽写于失意的面上，这里有开心快乐的以往，我却要把你淡忘。我有我一再彷徨，我有我掩饰慌张，前路多尽望，你雾中像白茫茫，离别留下情痴一不欠账，谁愿平静人生再次动荡，柔情蜜意热爱换来是这样，然后学会避免受伤，尽量埋藏，心错向，
多謝多謝小欣咧，就將呢個情路茫茫。茫茫啊，唔係茫茫喎，係咪？情路茫茫，茫茫啊，佢寫錯咗啊！係啊，佢就係呢隻先係。係啦，應該係三點水啊嘛，係咪？耶！好啦，咁誒頭先咧就講話誒作曲嘅係盧東尼啦，即係 Tony A 啦。嗯。咁誒其實咧，我哋嗰個公司咧係就有一個誒特別嘅誒情形出現嘅。咩情形？就係好多作曲、編曲嘅作詞。都是公司裏面的人嚟嘅，即係自己人嚟嘅。係啊，出邊好少咁樣。先生係我監製。冇錯啦，向舒懷作詞就係你監製嚟嘅。咁、其實咧，佢又係監製，又係名填詞人，就是、因為佢係做咗監製先，然後咧就肥水不流別人田啦嚇。係咩？唔係填咗詞先。唔係嘅，佢係做咗監製先，即係佢未做監製之前咧係做再監製下邊嗰啲助理監製啊嗰啲咁咯，即係等於啊張學友同歐丁玉一樣啦。嗯，係咪啊？咁誒，盧東尼係你都知啦，同你 Tony A 啦，就同你寫一人有一個夢想啊，佢作曲噶嘛，都係向雪懷填詞噶，係咯，咁啊變咗咧，我哋全部係自己人嚟嘅，咁啊盧東尼咧日日都喺錄音室噶啦，因為佢係音樂總監，係編曲人都係佢，彈個 keyboard 都係佢，咁所以咧即係大家一好似一家人咁樣咯。真係開心。咁、咧，所以突然間我又諗起咧，阿喬就唔知嘅。我突然間發起咧就係、都係揾翻 Tony A 同埋向雪懷。Tony A 編曲嘅，向雪懷即係你個監製咧，同我作詞嘅。咁有隻歌咧就係、《仙樂飄飄處處聞》嘅 Edelweiss。哦，係咩？Edelweiss, Edelweiss, every morning you greet me 嗰只，但係我有中文咧係我唱嘅、哦，就係、向雪懷同我寫嘅。係啊。即叫做寒梅啊，嗯、有寒梅啊，你個電腦裏邊應該啊，如果冇咧，唱英文都得，我唱梗要唱啦，即係我呼應翻你、我突然間即係突發茫茫之後就突發奇想，因為嗰、個我想講就係、我哋即係公司咧就即係一手包辦曬所有好多唱片都得嘅，彈吉他又係嗰班人，係噶，譬如以前咩細 L 啊，咁佢又吉他手嚟噶嘛，啊 keyboard 仲係盧東尼咯，係咪？我哋個老闆啊，以前即係鄭中基個打 band 嘅，爸爸係啊，佢我隻如火閃閃，佢直情落嚟同我彈嘅，哦係啊，即係佢就突然間咧，係突然間好似啊，我冇唔夠人喎，你落嚟彈啦，咁啊真係好，所以咧好搞笑，嗰個真係一家人嚟，好玩，好呢只寒梅啦，係。真係好寒啊！因為我一路都喺個山洞嗰度講嘢。係咩？你聽唔到咩？我係喎。使唔使教細啲？唔使，唱歌就啱噶啦，啱噶啦。出去 dry 唔 dry 咧？唔知。梅花驚得冷，未讓暴雨嚇驚。梅花不管冷，重重危难未怨叹，坚强沉默不会眉头皱，未为冰霜多。心中显清。
花心坚决，明年同样是奋斗。英文叫做 Edelweiss，Every morning you greet me small and white, clean and bright. You look happy to meet me. Blossoms of snow, may you bloom and grow, bloom and grow forever. Edelweiss, Edelweiss, bless my home and forever.呢啲系兒時往事嚟啊嘛，所以實記得嘅我哋。我聽你呢只歌，突然之間諗起一隻歌。邊只？邊只？諗起只卡通片歌。嚇！你都有唱卡通片嘅，好似。冇。啊有有有有。你都有時你有。嗰只好細個聽嘅。嗯，邊只啊？你而家講緊。你估下。好啊，好多卡通片嗰啲咩？呀咕啦咕啦，嘿呼哩呀，嘿呼哩呀，呼呼。呀咕啦咕啦，嘿呼哩呀，嘿呼哩哟。好啦，咁啊，而家咧又到我唱翻我个时代嗰阵时嘅歌手咯。系，要介绍下，因为我都可能唔系好熟。好啦，我嘅好朋友嚟嘅，全部都系。咁啊，送俾大家。咁啊，小慧就早过我少少啦。嗯。咁啊，喺呢度送俾大家佢一只叫《初恋情人》嘅歌。耶！呢只歌可能系好多。好多少男，少男嘅初戀情人都未定嘅。系啦，嗰陣你哋三朵小花，你哋三朵嗰三朵小花都迷到好多少男少男。佢哋咋，我冇。實有。耶！好，劉小慧送俾大家。佢喺度揾緊喎，仲喺度揾緊佢嘅初戀情人喎。阿喬嘅初戀情人已經變咗佢太太啦，而家。係啊。係啊。哇！真係專一啊，個人。係啦。常到初恋中必分手，总会变心。当你要走的某天，也不必抱憾。若我他朝好好追忆，那需遗憾。爱永远有些缺陷，不必找出那原因。爱永远有些悔恨，可知相识也是缘分。心永远，凌晨若要分手，带走伤感，无谓让这初恋留痕。何妨让你依靠在我的心，柔情热爱痴心永远。凌晨若要分手，带走伤感，祈求莫要别离我心。常到初恋中必分手，总会变心。当你要走的某天，也不必抱憾。常到他朝好好追忆，那需遗憾。爱永远有些缺陷，不必找出那原因。爱永远有些悔恨，可知相识也是缘分。痴心永远，
爱之心永远。如尘若要分手带走伤感，祈求莫要别离我心。何妨若我依靠在你身边，缠绵梦里之心永远。初恋留下，何妨让你依靠在我的心，柔情热爱痴心永远。凌晨若要分手带走伤感，祈求莫要别离我心。草蜢喺度嘅側邊喺嗰度，係咪啊？喺啲草叢嗰度捐出嚟。咁如果講起草蜢啱我啦，因為今日呢個田園氣息嘅，即係我都唔覺得佢係一個唱歌嘅地方，直接好似去咗。佢係一個餐廳嚟，喺呢個大自然咁樣。係啊，好正。咁誒，即係而家咧，我就慣咗咧，就係係啦，一路聽住歌咧，我就一路誒眯埋眼咁樣咧，就慢慢咧，我就約咗人嘅啦，會。哦，約咗個周公，周公同埋佢全家人。咁但係點解就咁瞓就唔好啦？喺人哋嘅地方。咁但係我好中意喺大自然嗰度瞓。以前好細個好中意露營啊啊。咁啊，就算咧去到黃昏嘅時候咧，就挨個草地度瞌著咗都有嘅。係。咁啊，不如我臨走之前咧，你走啦？咁快？好夜噶咯喎！而家好似咁啊，得翻我自己只歌未唱，我等一陣啦。可以啊，好啊，我喺度聽你唱都得嘅。咁我想唱翻我好少今日好似有冇唱過自己嘅歌？冇啊，冇啊，我而家唱一隻自己嘅歌。好啊。咁啊，即係呢只歌咧，就係即係當年咧，有一個先知咧，叫做盧國沾，佢寫歌詞咧，又係先知嚟嘅。佢唔知點解知道我大個咗之後咧，就會中意耕田。咁得意。所以佢啲歌已經寫咗係我當其時咧，你將會做咩啦咁啊！後來我真係咁樣喎，就做音樂農莊啊、耕田啊，所以同大自然咧就有即係結下不解緣啦。咁呢只歌咧就係我好喜歡嘅，我自己係盧國沾為我寫嘅歌詞，叫做《青蔥》。哦，啱曬今日呢一個田園嘅景象。好。有時候覺得都市的生活實在太煩擾，倒不如我們一起去郊外散下步，你做好。平原靜靜下著雨，同時吹起西風，田園寧靜，草青蔥，搖搖幾點山風。路上有個牧童行過，蓑衣披散在兩肩，歸家不怕路已濕，障礙初秋已漸濃。幾多秋天都跑過，然後也去匆匆。回顧我過去，其實雙手空空，没有细心的欣赏，我一生不轻松。但是我到此刚一天，我喜欢耕种。平原静静下着雨，同时吹起西风。田园和道轻轻摆，遥遥看似浪淘东。极目远远望丛林村，高山低处亦有山，高山高处亦有山，障碍初秋已渐浓。几多高山都跑过，仍没有到顶峰。回顾我过去，如蚂蚁在爬动，从没有
细心的推想，想高山得轻松，但系我到此高山峰，更喜欢耕种。其实你识唔识耕种噶咧？梗系识啦。真系噶？梗系识啦，唔系我点会创咗音乐农庄就带领人去耕种呢？静静下着雨，同时吹起西风，田园和道轻轻摆，遥遥看似浪淘动，极目远远望从林村，高山低处亦有山，高山高处亦有山，在雨中悠悠更迷蒙。几多高山都跑过，仍没有到顶峰。回顾我过去，如蚂蚁在爬动，从没有细心的推想，上高山不轻松。但系我到此高山峰，更喜欢耕种。从没有细心的推想，上高山不轻松，但系我到此高山峰，更喜欢耕种。Yeah！ 系啊，听埋我唱歌先啦。听埋我唱我自己只歌先啦，我梗系要啦，我就期待咗好耐啊。好啦，咁啊，今日唱唔晒嘅歌，咁唯有留翻下集啦，咁样。系啦，又或者喂，我都未问你，我演唱会你唱咩歌啊？讲咗，讲咗噶啦。系啊，一定要唱《一人有一个梦想》喎。好啊，唔系我话噶，你啲 fans 话，我啲 fans 话。OK。OK。好。好，因为而家咧，我想听。你想听？啊！而家唔好，我揀咗第二隻歌。好啊！啊，好開心噶！我見到咧《中年好聲音》有人參賽歌曲嘅我隻歌。有一定啦、啊，你嗰啲歌係好搞笑，即係一聽就中意噶嘛。係啊，多謝你啊，啊多謝唱嗰位朋友啊。咁啊，發誓啊，唱俾你，我第一係啦、啊，我入寶麗今日第一隻歌。係啊，送俾大家。我呢個第一隻啊。係啊。哦 ，OK， 好啊。我發誓一定要坐喺度聽到尾啊。OK 。耶、yeah, 俾心心你啊喂。到了今天没有问清楚，你我之间不想自因果，原谅说过就当是今后流过，回忆帮助爱已烧毁，热炽的光辉破碎的心早已是问题，无谓勉强，求你能将当日情爱一切心撕毁，就算当年谁人说爱可一世，无奈这是徘徊，抱拥眼泪流落，孤单身体，强忍心里说话，就当作失败，莫再痴缠沉迷，往昔的怎计，缘分到了尽头，已不再。想自因果，原谅说过，就当是今后流过，回忆帮助。
热炽的光辉，破碎的心早已是问题，无谓勉强，求你能将当日情爱一切放低，再不将从前提，将痴心撕毁，就算当年谁人说爱可一世，无奈这次徘徊抱拥眼泪流落，孤单身体强忍心里说话，就当作算吧，莫再痴缠沉迷，往昔的枕计缘分到了尽头，已不再愿承认发过的誓，再不将从前提，将痴心撕毁，就算当年谁人说爱可一世，无奈这是徘徊抱拥眼泪流落，孤单身体强忍心里说话，就当作算吧，莫再痴缠沉迷，往昔的枕计缘分到了尽头，已不再愿承认哇，好開心啊！今日咧真係好多謝咁多位啦，多謝我哋嘅 band 啦，多謝阿 Vicky 啦，多謝同我哋做音響嘅唔好講靚仔啦，靚仔 OK 好啦，仲有多謝阿 Bob 啦，帶咗佢嘅團隊出嚟咧，即係幫我哋拍嘢啊，多謝你啊 Bob， 咁啊多謝 蘇圖 啦。俾呢個咁靚嘅地方我哋，仲有我哋好多工作人員喺度啦，咁啊多謝大家，咁希望咧大家咧個個都開開心心，咁啊今日咧我哋係祝願世界和平，係啊，咁我好希望咧喺呢度咧，喺呢個 Facebook 旁邊嘅朋友咧，同我哋唱跟住落嚟嘅呢一隻歌，呢一隻歌咧就叫做《阿瑪尼》，希望你中意，一齊唱。世界和平，世界和平，希望个个都开开心心，身体健康。Yeah。世上一切，他的歌唱出爱，他的真理遍布这地球，他怎么一去不返，他可否会感到烽烟掩盖天空与未来，无助与冰冻的眼睛流泪看天际带悲愤，时空祖先争到最后，伤痛是已痛，我向世界呼叫妈妈咪拉库潘达拉库潘达维维图拉坦卡维维阿妈咪拉库潘达拉库潘达就只想觅自由，心千亿往外心碎，今天一切厄困，仿佛真理消失在地球，无助与冰冻的眼睛流泪看天际带悲愤，时空数战争到最后，伤痛是已痛，我向世界呼叫
战争到最后怎会是和平？爱你生日呼叫阿玛尼，拉古潘达，拉古潘达，维维，再次再次呼叫。旁边的所有朋友，希望下一次快点见到大家，多谢晒，世界和平，大家有爱， Good night， Good night， 拜拜。